點稱呼咧Bella ？Bella，你好。係之前咧1年前有打過電話上嚟嘅，都係講翻同一個即係綠帽事件啦。但係咧有後續嘅，咁我略略咁樣講翻之前發生嘅事先。咁咧我2年前咧就拍咗次拖，咁就初戀嚟嘅，咁一齊咗2年啦，咁當中戴咗2次綠帽。咁第一次咧就係我因為初戀啊嘛，嗰陣時同佢一齊咗3個月，就發現佢同其他女仔搏嘢。嚇！你點樣發現佢哋搏嘢啊？嗰陣時係我同佢，因為嗰陣時我要返 part time，我同佢 staycation，跟住夜晚佢手機叮叮聲，跟住我拎嚟睇，跟住然後就發現咗呢一件事啦。因為佢同人哋有肉體關係啦，咁嗰陣時因為我其實都有啲慘，因為嗰陣時咧我因為初戀啊嘛，我發現呢件事嘅前幾日我俾咗個處佢，因為佢求我。咁我嗰陣時細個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，所以我真係好傻咁樣原諒咗佢嘅。係咁之後，sorry，我可能情緒唔係咁好。咁之後，因為諗翻起咧，唔好意思。跟住可能之後喺9個月之後啦，就有另外一個女仔出現。咁咧呢樣嘢係我好震驚嘅，因為我又係咧嗰一排佢同我講分手啦。跟住我就覺得好奇怪，即係我都明明關係好好啊，我都冇做錯啲乜嘢，咁我原諒咗你，你都應承過，即係佢仲跪低求我原諒佢。咁跟住之後嗰陣時，我約咗佢出去嘅，因為佢就同我講話啊，我覺得我哋關係，即係佢想分手嘅原因，因為嗰陣時佢講嘢好難聽嘅，佢話唔想再同我一齊繼續落去啦，佢話你太乖啦，我哋唔係同一個世界嘅人啦。跟住然後之後又講乜嘢即係覺得佢自己同我唔夾啊，同我一齊好悶啊，即係呢啲説話嗰陣時係令到我咧好崩潰嘅。但係咁我就同佢努力溝通啦。咁溝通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可能我要有啲改善。咁有一日出到嚟啦，佢想我變成點，即係可能唔亂發脾氣啊，然後對佢好好啊咁樣。咁嗰日我都有做齊俾佢嘅。夜晚咧，我仲話我幫你做 assignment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拎咗佢個即係 email 個 password。咁嗰一晚咧，因為我入極都入唔到，咁因為我所有嘅 password 咧、IG 啊，全部都係連住嘅。我諗緊到底係佢俾錯我啊，定係我打錯？所以我咧就入咗佢 IG，跟住就 copy 咗個密碼上去。跟住就係因為呢件事咧，我嗰一晚咧就發現咗有一個 story 啦，係得 close friend，佢嘅 close friend 得1個人。嗰陣時我好 hurt 嘅，因為咧我嘅 close friend 都係得1個人，嗰個係佢，但係佢嘅 close friend 係另外一個女仔。跟住之後我見到有一張相咯，sorry，我見到有一張相咧。就係佢嗰排生日，咁我知佢有同朋友慶祝嘅，咁佢啲 friend 我都識啦。佢嗰日明明同我講話得啲男仔 friend，同埋佢嗰日都有 post 個 story，有紅色心心嘅。咁我喺度諗緊啊，佢可能多謝佢啲 friend 啦。咁我之後就發現翻嗰日見到個 story 就係佢搭住咗嗰個女仔嘅膊頭啦，然後中間有2個心心啦，然之後嗰個女仔嘅名咧係一個 emoji 嚟嘅。咁我嗰陣時就喺度諗緊咩事啊？我又戴多次綠帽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嗰一日就同佢講話，我知點解你想分手啦。原來係因為有第三者啦。咁我嗰陣時就同佢講話，因為我唔甘心啊，因為我好唔甘心，點解我又要俾人搶走啲嘢啊咁樣啦。跟住我就問佢，你揀佢定係揀我啊？咁我又問佢，你哋有冇一齊嘅？咁佢就話冇啦。然之後最後就揀翻我。咁喺嗰幾個月，2023年嘅4月中發現咗呢一件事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一齊 keep 住一齊。但係嗰一年咧，即係去到我哋分手之前為止嗰一年咧，中間發生嘅事情太多啦。咁略略咁樣講下，就係可能我又中間發現咗佢好多次講大話啊，即係每一次可能同朋友出去玩咧，呢個女仔都喺度嘅。咁我都同佢爭論咗好多次，點解你唔為咗我避開佢啊？你又話
繼續同佢一齊會改過。咁當中咧，我情緒變得越嚟越差，係差到即係可能有少少黐咗線咁樣啦。咁佢咧喺呢一年咧，即係因為可能佢覺得自己好內疚啦，途中跪過我好多次嘅，即係同我講話佢下次唔會啦，一定唔會。但係其實都係重複咁樣出現翻呢啲行為啦。咁去到最後點解會分手咧？係因為我嗰陣時喺條街度撞到，即係撞到佢哋兩個，跟住仲有其他 friend 喺度嘅。但係佢明明就同我講佢哋冇再一齊啦，即係冇再見面。咁我就真係嬲得滯，我衝咗上去冚咗佢幾巴，跟住就散咗。咁我本身好啦，所有事情完到，即係喺呢度終結就冇問題啦，即係完咗就算。跟住咧，我就繼續努力咁樣生活，分咗手唔緊要，即係繼續對自己好啲啦。然後我喺前幾個月咧，就發現原來佢哋一齊咗2年半咯，即係但係我同佢分咗手1年半啫。OK。係就係咁樣。我唔知道即係佢咪話一開始你發現嘅時候咪話冇嘢咁樣嘅。係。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聽過句歌詞啦，就係咁樣嘅，能成為密友，大概總帶着愛。其實佢係講緊 IG 上面嗰啲密友，即係你好地地，你唔會俾個6圈佢嘅，真係，因為俾得6圈佢咧，你一定係對佢係有愛嘅，係咪啊？係。你下次咁樣屌柒佢啊！我仲有啲嘢補充嘅，就係因為呢件事對我嘅傷害太大啦。就我嗰陣時睇到佢嗰個即係2年半嘅嗰個 story 咧，我好肯定就係自己冇做第三者嘅，因為我係喺佢 IG 成日 post 出嚟啦，佢所有 friend 都知我係佢女朋友。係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即係因為呢件事太震撼咧，我就喺街度 panic attack 咗，即係我瞓咗喺度啦，跟住唞唔到氣。哇！係啦，因為我 panic attack 唔係第一次，之前喺屋企我諗緊係咪因為我情緒太差先會咁，但係我冇諗過喺條街度咁樣啦。跟住我真係去咗睇醫生嘅，跟住就有即係焦慮啊、PTSD 啊，跟住驚恐啊，咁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因為佢本身呢個人嘅存在呢，就係你所有嘅恐懼。OK， 你焦慮症，OK， 你一啲即係可能一啲創傷性後群，全部嘢就係嚟自呢條友。如果你一路關注住佢，OK， 一路留意住佢，其實好老實講啦，你唔留意佢，你點知佢拍咗2年半拖啫？其實呢個因為你自己都有問題。係因為佢個 friend post 出嚟，我嗰時未 block 佢啲 friend 嘅，同埋有啲嘢令到我好，即係我覺得佢哋班人真係令到我好不解。就我同佢分咗手啦，咁我打佢嘅時候，佢啲 friend 喺隔離㗎嘛，即係知道其實佢哋知道發生晒咩事嘅，都知道嗰個第三者一直喺度，因為佢哋成班係一堆人嚟嘅。跟住佢啲 friend 竟然仲可以 DM 我，有一次有一個係 DM 我咧，真係好嬲。DM 我叫我支持佢啲生意，叫我幫襯佢間鋪頭。跟住第二個咧就 DM 我，然後同我傾偈啦。跟住之後無啦啦有一日聖誕節，我記得我收到一個即係陌生來電，跟住我聽啦，就係佢個 friend 打嚟俾我問我去唔去聖誕 party。佢係咪黐線㗎？即係佢本身個 friend 咧唔 suppose 有我電話，即係我個 ex 俾咗我電話佢，然之後佢再打俾我咯。你咪屌柒佢咯！講真，屌你老味好撚熟啊！係啊，跟住我就乜撚啫？我唔知做乜嘢，跟住我就係，跟住我之後就 block 晒佢哋，因為我真係唔，即係成件事咧造成我嘅傷害好大啦，同埋我唔明白佢哋堆人到底喺度做乜嘢。係。其實呢個咧已經係發展到咧有少少欺凌㗎啦。因為佢明知道散撚咗啦，明知道係俾晒綠帽啦，仲係咁揾你咯。喂，屌你有壇嘢預埋你㗎啦，預你好明顯，其實呢啲就係喺度潤鳩你咯。呢班人可以唔使再見㗎啦喎。我冇再見佢哋啊，即係生活都唔會有接觸㗎啦。但係嗰陣時有呢啲事咧，我就真係好嬲咯，同埋好傷心咯，完全唔知做乜嘢咯。唉，冇啊！好老實講，你都好嘅，你係真係
你自己本身有主動遠離呢一班人，OK，遠離你所有疾病嘅來源。係，一定係諗自己先嘅呢啲位。冇錯。係，跟住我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就係關於我啲朋友，其實我好唔開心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成日轉牛角尖啦。咁我嗰陣時，我啲 friend 咧一直都好關心我嘅精神狀態。我每一次咧見到佢哋因為我咧喺度喊咧，然後我就覺得我個心好唔好受咯。即係每一次可能我即係明明我咩事都冇，即係都冇情緒失控，但係佢哋就會問我你近排點啊？跟住佢哋講下自己喺度喊嘅時候，我就好辛苦。係就係咁。遇人不淑，成班仲要蛇鼠一窩。係初戀啊！係初戀嚟嘅。處俾所有嘢俾晒。係，同埋我之前好傻㗎，我嗰陣時因為我個 ex 咧佢都唔係啲咩好人嚟嘅，即係佢係打 poker 嗰啲人。咁我嗰陣時係個女仔係派牌嘅。嚇！等陣係先，你嗰個男仔會唔會同顏色好有關係㗎？顏色，佢哋可能識嘅，我唔知啦，我唔知，就係因為 poker 界個圈好細嘅。係好唔知講咩好。果然呢個圈子真係非常之混亂啊！係算啦，唔該晒，唔好講啊！好，講完啦，冇啦，冇嘢補充啦。冇啦。OK，係 thank you 你。好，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因為其實要再勇敢咁樣講一次出嚟咧，其實面對返好難。係。但係佢肯講，OK，佢願意講出嚟，然之後回顧翻一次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對佢自己都係一個釋懷嚟。有幫助嘅。係啊，OK。同埋我覺得最 sad 嘅係，即係嗰個男仔派完舞之後都仲 blame 翻師姐話因為你唔夠好啊嗰啲。你太好啦，你太乖啦！我呢啲壞嘅咧，我每次要起碼食2支煙嘅，係嘛？佢屌咩？我其實唔係好明就係，即係你我嘅犯咗錯啦。你又唔啱，你做得唔好，你明明已經係即係已經係由出晒鬼有晒第三者咁樣，但係你都仲要係夾硬揾人哋一啲夾硬講一啲人哋唔好嘅 so call 唔好嘅嘢。就係你太好啦！賴翻人哋，然後師姐好啦改咗啦，但係佢咪又係照好呢啲係冇人渣咯，我只能夠講就係人渣，就係冇嘢補充，冇嘢補充。